日係花卉設計日，好，我哋係第一室吧。哇，太美啦！你都唔錯啊。今日係插花比賽準備日喎，大家嚟啦！我會攞個手，我哋開始啦。你睇我嘅花開富貴插花，哇，太靚啦！係啊，好得意，我都唔可以輸，咁你加油啦！我要加入我嘅靈魂號創意。好啊，我哋一齊嚟，咪搞咁嘅效果啊！真係好正，你整咗啲咩出嚟啊？呢個就係我設計嘅都市叢林啦，好有質感嘅。花卉設計日，大家準備好未啊？哎呀，創意大爆發，好緊要嘅啦！睇下呢啲好大。花卉設計日嚟啦！有咩起設幾好玩喎？梗係啦，嚟試下整靚啲。好啊！吓，隻兔兔食咗我啲花，哇，好似爆炸咁啲牙爪噶。哈哈，好玩啦！哇，隻兔兔真係好得意喎。係啊，睇嚟好似會講嘢咁。你好啊，真係好好啊。